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去咗呢個清水灣郊野公園啦。頭先咧我就係拍咗呢個電錶，所以就冇食呢個牛肉乾嘅都。咁其實又未話係好到好誇張嘅，不過都要等咯。小朋友，小朋友，小朋友。之後咧呢個咧，我要放個火喺中間。喺邊啊？燒着咗。你明唔明白？唔好諗晒，好冇？淨係即係個你咁樣跌入去中間先得嘅。坐定定，坐定定。歡迎你。我打豬。Hello。阿瑩，你冇幫手嘅？我仲要燒啊！啲攞得㗎咯，其實應該。我選係。你講啊！我中意食啊！我咁樣食下自己。你去邊啊？我哋而家邊度啊？咁行？邊度都得。唔好攞太遠。嚟啊！我自己啊！你哋揸住呢度先。得，唔好放啦，唔好放啦，太大，得唔得？你去邊啊？你去邊啊？夠唔夠高？夠啦！再高啲咯，仲有好多線。哇！寶寶拎住。感唔感受到？坐，笑下咁真。住媽媽。小朋友，得差唔多，準備收拾行李。